大家好，我哋今日呢係第18集啦，4月份嘅。咁今次嘅藝術陪伴嘅節目呢，我哋係講悔改嘅喜樂。今次嘅節目呢係講悔改嘅喜樂啦。咁大家都知道啦，今個月份係復活節啦。咁但好多人呢都冇諗過，原來呢，要悔改呢件事呢唔係一件慘事喎，係一件好開心嘅事情嚟嘅喎。聖經上面呢都係有講過啦。耶穌呢又醫治好呢一個躺響牀上面嘅人啦。佢終身都係麻風病人嚟㗎。咁呢結果呢就叫咗佢起身啦。咁就返屋企。有其他人呢就去問啦。耶穌，你喺呢個安息日裏面呢，你都仲喺呢度呢，就係做呢個行善呢，係唔啱㗎咁樣。咁你諗一下，即係呢啲人咁樣去講呢，即係其實係想即係唔係咁中意耶穌做一啲行善嘅事情。咁樣嘅一個懷疑呢，亦都係反映到我哋人嘅一個脆弱。咁人呢，往往呢都係呢自以為是啦，自我中心啦，或者係呢，自己呢都認為係啱晒嘅。有時有啲嘢唔啱啦，即係就覺得呢所有嘢都唔啱啦，即係唔啱佢嘅意思唔係唔啱係唔啱佢嘅意思，就覺得佢就所有嘢都唔啱。咁我哋人呢，真係好脆弱㗎，好軟弱㗎，同埋好容易呢就發脾氣啦，或者係好容易呢就係得罪人哋咁等等。咁其實我哋嘅人嘅脆弱呢，係冇辦法呢用自己嘅意志力呢去賠補翻呢一個咁嘅罪嘅。咁呢，真係好多謝耶穌呢嚟到呢個世界上呢，用佢嘅苦難啦，即係救贖咗我哋。咁就由佢呢，就代替我哋啦，去死於罪惡當中。咁我哋呢，先有重生嘅機會。所以復活節嚟講呢，係一件好大嘅喜事嚟㗎。佢甚至係比聖誕節呢更加大㗎。因為呢，佢係可以救贖咗我哋嘅人類啦。重新呢，有機會呢去到天堂。咁我哋人呢，犯嘅罪呢，就好似同天主呢隔咗個鴻溝啊！即係咩個鴻溝呢？就話我哋冇辦法呢，用船呢行過去，或者用車行過去。鴻溝一跌落去呢，就係跌落深淵㗎。咁所以呢，耶穌透過呢個佢嘅救贖啦，使到呢建立我哋同呢天主呢一份橋梁啦。咁嗰份橋梁呢，就能夠有機會呢可以去到天主嗰邊㗎。咁大家有冇諗下？十字架係啲咩嚟嘅呢？點解佢會救贖我哋呢？成個過程係點樣嘅呢？咁今次呢，我大概呢同大家講下啦。十字架係咩嚟嘅？十字架呢，其實呢係波斯人啦，係波斯人呢係即係做嘅一個刑罰嚟㗎。咁係一個好殘忍嘅刑罰嚟㗎。咁呢將人吊起嚟啦，釘起嚟咁樣啦。咁甚至呢，你睇下，即係耶穌呢，連個頭呢都俾人哋釘刺冠啊咁樣。咁係非常之恐怖㗎。咁有個聖女呢，就去默想耶穌嗰個十字苦架。咁呢，就當然啦，就會顯示俾佢聽啦，就究竟個細節係點樣。咁一般人嚟講呢，就係打39下嘅啫。咁但係耶穌呢，就被人呢打到呢係5480下嘅。咁同埋呢，就係非常之痛苦啦。個士兵呢，就有150個咁樣去凌辱耶穌啦。咁呢，響佢嘅釘叫做咩劊子手呢，有83個咁樣㗎。鞭打呢，有180次㗎。咁嘅腰部呢，係被踢啦，就80次咁樣。甚至個頭呢，就個頭呢釘即係釘嗰啲咁嘅
植物嘅釘咧有24次咁樣，咁咧同耶穌吐口水咧有180次㗎，咁咧吐向嘅身上咧有6660次咁樣，咁係非常之好龐大嘅數字嚟㗎，咁咧係比一般嘅犯人咧係多好多倍咁樣㗎啊！咁咧呢件事蹟咧就響1890年咧4月5日咧就經教宗咧良13世咧批准咧於羅馬嘅，就係咧呢個耶穌嘅苦難嘅一個記錄啦，由呢個瑞士嘅聖筆節咧所落記錄嘅咁樣。咁但係好奇怪喎，響呢個十字架上面嘅耶穌咧，並非係好生氣啊，或者係好埋怨喎，佢反而咧就講咗7句咧愛世人嘅話，咁啊做咗3個大嘅奇蹟。咁咩3個大嘅奇蹟咧？就係佢將死去嘅靈魂啦就升天啦，咁同埋咧將好多嘅人咧當場咧就悔改承認耶穌啦，同埋咧呢個咧士兵咧刺佢嘅心臟，呢個士兵咧本來有眼疾㗎，咁個眼疾咧都好返啦等等。咁咧響釘響十字架上面嘅7句話咧，大家都好熟悉㗎啦。就係佢話咧有個罪犯就話可唔可以帶佢上天堂？佢話可以㗎。從今晚上咧我與你一起咧去天國。咁第2句話咧就話這是你的母親，這是你的孩子。第3句話就係父啊父啊求你咧寬恕佢哋啦。因為佢哋唔知道自己咧做緊啲乜嘢。第4句話咧就係我將我嘅靈魂咧交付給你啦。第5句話咧就話主啊主啊，你為什麼捨棄咗我呢？第6句話就係哎呀我渴啦口渴。咁第7句話就成啦。咁大家有冇發覺好奇怪喎？成件事情呢，耶穌係好清楚咧，就係為咗救贖我哋，為咗愛我哋咧而去承受所有嘅苦痛嘅。咁有時諗下，哇！真係喎，我哋原來被天主咁樣去愛住啦，救贖咗我哋咧，真係啦，成為我哋一個好大嘅禮物嚟㗎。咁所以咧，我哋亦都為咗呢件事啦訪問我嘅教會嘅朋友啦，究竟佢對呢個復活節有啲咩嘅睇法？咁我哋先聽一聽佢講嘢先啦我訪問下佢呵。哎呀，曹大哥，聽講你咧咁多年嘅天主教徒啦，咁你對復活節咧都有啲睇法㗎喎，可唔可以分享下？OK，我覺得復活節咧其實係以個基督徒嚟講咧係一年上最大節日，而且佢係比聖誕節仲大。好多人我嘅感覺就好多人有誤解過聖誕節係成個基督徒主要嘅節日。點解呢？因為好多人覺得耶穌基督為我誕生係一個最大嘅恩賜，其實唔係。耶穌基督對我嚟講，佢嘅誕生係因為佢要死亡而復活，所以復活節先對我會感覺咧就係復活節先係耶穌基督誕生嘅主要原因，係因為佢代表一個新生命嘅死亡。死亡只不過係對我哋基督徒嚟講，只不過係一個開始，係復活先係另外一個開始，人生嘅開始。死亡並不代表終點，而係另外一個起點。即係死亡係一個轉化我哋真係要翻去天主嗰度咧，先至係我哋人生嘅最大嘅意義，係咪啊？冇錯啦，所以我覺得復活節先係我哋成個基督徒最主要嘅原因，最主要應該要慶祝嘅節日嚟嘅。你感覺到點樣開心法喺呢一個復活節裏面有啲咩嘅感受啊？因為復活節對我嚟講咧係一個新生，我都係咁講啦，係一個新生命嘅誕生。所以呢個新生命嘅誕生，對我哋基督徒嚟講，佢咧意味住另外一個意義就係戰勝死亡。所以係戰勝死亡，
另外一個睇法就戰勝魔鬼，所以對基督徒嚟講，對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意義，係好開心嘅，因為我哋係戰勝魔鬼、戰勝死亡，所以係最值得慶祝嘅節日嚟嘅。哇！即係話戰勝咗魔鬼，戰勝咗罪惡，跟住咧好好地翻天主嘅懷抱裏面咧，係人生最美好嘅一件事情嚟。係啊，多謝晒你嘅睇法啦！今日咧即係知道你俾一個咁好嘅信息我哋啦，我哋就會記住嘅為呢個復活節咧好好地去慶祝。多謝晒。係，多謝。哇！好精彩嘅訪問啦！咁大家有冇發覺咧？其實咧天主咧一直都係愛緊我哋噶，一直咧都係啦，俾好多嘅恩寵我哋啦，等等。咁但係我哋人點解會感覺唔到咧？會唔會係麻木咗咧？咁咧曾經有個學生係咁講，佢話：哎呀，考題咧就唔係好難嘅啫，老師，但係答案咧好難啦。咁即係意思即係話咧，係咪耶穌嘅道理咧係唔難呢？不過咧做到咧就好難。其實嘅意思咧就話咧，我哋要先呢，要棄絕呢一個魔鬼，棄絕呢個罪惡，棄絕咧呢啲咁嘅即係做個傻瓜先至可以啦，可以咧即係投奔翻天主嘅懷抱裏面咧。就喜樂咧對佢生活嘅咁所以咧，我覺得就話其實呢個係我哋唔要恩寵嘅原因並非係我哋冇恩寵。咁咧，我哋響復活節咧應該好地去反省呢樣嘢啦。我哋點解成日都去拒絕恩寵咧？我哋成日都拒絕做好咧或者我哋成日都覺得好似做壞事比較容易啲做好事咧係難好多甚至咧我哋自己都會虐待自己㗎，即係譬如諗翻起以前嘅嘢，都會諗起父母啦對我哋嘅傷痛啦、傷害啦、責罵啦、打罵，我哋都會記得好清楚呢啲咁嘅嘢。但我哋唔記得咗父母咧點樣去愛我哋啦，點樣安排我哋好多嘅開心嘅時光，我哋都唔記得咗呢啲我哋諗翻我哋嘅細蚊仔都係，哇！細蚊仔點樣做壞事做壞嘅嘢，我哋都會記得好清楚。咁但係我哋嘅仔女做一啲好嘅嘢呢，我哋竟然係唔記得咗。我哋嘅朋友呢，對我哋呢唔小心嘅傷害啦，唔小心咁言語對待，我哋都記得好清楚。但我哋呢唔記得呢，我哋嘅朋友曾經為我哋慶祝啦，為我哋做過好多嘅嘢。咁相對咧，亦都係嘅。我哋都唔記得咧，天主俾我哋好多嘅福樂恩寵要乜有乜，傾囊而顧。但係我哋成日都咧埋怨，哎呀，我哋又冇嗰樣，又冇嗰樣咁其實諗一諗都係好恐怖嘅，人生都好恐怖當如果我哋諗清楚，原來我哋改咗我哋嘅壞習慣呢，我哋就會有更多嘅福樂。改咗我哋嘅拒絕上主嘅恩寵呢，我哋就會更加開心。如果我哋能夠咁樣諗呢，就係咧解開我哋心靈嘅鎖，我哋就會得到自由同埋喜樂。咁以下呢首歌呢，就用爵士嘅方式咧去演繹呢個奇恩典。咁大家亦都可以咧做個音樂治療嘅，就係邊聽住呢一個音樂呢，邊呢可以唱出你嘅聲音啦。喜樂嘅聲音唔一定要用文字嘅或者係用都可以㗎。或者咧你屋企有啲板有啲燈好似我有個木箱鼓細細地嘅，咁可以邊打住邊去將你嘅喜樂咧完全散發出嚟從此以後咧記得去悔改自己嘅唔好嘅嘢，重新得到主嘅喜樂。